Hello Manwatch 嘅讀者，大家好，我係 Mandy。今日帶嘅係 Tutor Back Braid 嘅 collection 啦。咁我覺得佢好靚啦，因為佢好 sharp 啦，佢黑白。咁我覺得佢同埋有啲似熊貓，佢好 cute 啊。咁同埋我覺得佢可以襯到好多套唔同嘅運動衫咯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對女仔嚟講都幾緊要。我記得係我打籃球嘅時候啦，咁我都有啲朋友係打籃球嘅，咁好多時候咧就會聽佢哋傷嘅程度係會勁過籃球嘅，即係當初我對佢有咁嘅印象啦。但係之後可能我上 YouTube 啊睇籃球啊，就會覺得哇，其實如果係即係好難先入一球嘅感覺，同埋係要好大嘅衝撞同速度先會翻到嚟一球，即係入咗一球都係好開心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我之後對佢嘅感覺，就係覺得哇，應該係好熱血嘅一項運動。絕對係啊，因為我打籃底噶嘛，我自己咁打籃底其實本身我覺得你要有少少中意嗰一份衝撞咧，你先會中意打籃底嘅。咁我覺得籃球其實都係一項咁刺激嘅運動啦，仲要即係衝撞過籃球嘅籃底可能好多啦。咁我覺得都會係我中意嘅嘢咯。